我記得我初學揸車嘅時候，個人好緊張，留意所有嘅交通環境唔同嘅情況，特別係咧要望鏡，以至揸車嘅時候咧，希望能夠最安全。我記得我有一次嘅經歷，當我揸車嘅時候，一路啱啱攞咗牌唔係好耐，想 cut 線，望一望灑塊鏡冇車，然後打埋燈諗住過線嘅時候，突然之間估都估唔到，嗶一聲就出現，原來咧有架車就喺我身邊。嗰剎那我突然之間好驚訝，明明我睇到冇車㗎，點解架車會喺咁短嘅時間會出現呢？有揸車嘅人相信就會明白我講乜嘢，呢啲就係叫做盲點。原來有好多嘢我哋就咁睇嚟睇都睇唔到，但係好奇怪，原來每一個人都有盲點。其實每一個人，因為我哋有唔同嘅背景，有唔同嘅關係，唔同嘅思想，都左右住我哋點樣諗嘢，點樣睇嘢，點樣感受。但有啲嘢其實我哋真係自己係好難睇得到嘅。自此之後，我開始要學習一樣嘢，原來接受到自己係唔會有絕對啱嘅，因為有時自己有啲嘢真係睇唔到。亦都從此之後學習一下，逢係發生乜嘢事都好，你要先諗嘅係自己，要檢討自己，避免呢個盲點喺我哋生命當中阻隔住我哋嘅生命裏邊不斷嘅成長。如果一個人先諗嘅係自己嘅檢討，我哋嘅盲點會越嚟越縮小。今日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7章第3節，聖經話：為什麼看見你弟兄眼中有刺，卻不想自己眼中有梁木呢？聖經裏邊提及到人一個好典型嘅盲點，就係自以為義。自義有時會令到我哋好多關係成為咗僵局，我哋覺得自己係啱，以致好多嘢冇彎轉。呢啲嘅冇彎轉，令到大家彼此嘅關係會越嚟越張力，係解唔到嘅。因為要確定到自己冇任何嘅錯誤，以致咬住自己認為最啱嘅東西。表面自己係為着義嚟到守住，但係實質卻係將自己困喺一個死局當中。我睇電視有一個廣告係社會福利處，佢有一句咁嘅說話，我覺得幾精彩嘅。佢話你可以贏咗場交，但係可以輸咗個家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盲點，所以我哋要學一個謙卑嘅心。我哋需要一啲屬靈嘅長者，就好似喺我哋揸車裏邊個鏡裏邊加多一塊小嘅鏡，嚟到補足咗我哋睇唔到嗰個嘅角度。坦白講，我哋通常有遇到困難，有唔同嘅問題，我第一時間就揾我最身邊、最支持我哋嘅人，去問一問佢點睇我哋所作、我哋所諗嘅東西。大部分好支持我哋身邊嘅人，佢都係非常之客氣，好愛我哋，盡量嚟到去讓我哋有同感。但係唔等於佢睇嘅嘢都係客觀嘅。學習一下，如果我哋想要發掘我哋認清咗我哋裏邊嘅盲點，學習去聆聽一啲未必同我哋好熟嘅，或者一啲佢成熟嘅人，甚至一啲唔支持你自己嘅人，去聆聽，去反省，有時可能會看得聽得更清楚。其實每一個人犯錯係經常都有，但肯承認犯錯亦都係非常之少嘅。如果我哋想經歷被醫治，首先要學習放手，先反省嘅係自己喺所有裏邊嘅關係上裏邊嘅破損當中，自己盲點缺失嘅地方，
今日就開始求神開我哋自己嘅眼睛，叫我哋睇到嘅唔係別人佢哋眼中嘅刺，我哋去挑呢啲嘅骨頭，而係先睇到自己，我哋都有一個梁木喺我哋嘅生命喺度。當我哋先睇自己嘅梁木，我哋所有攻擊就會停止，關係才可以修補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一齊祈禱，求神喺當中讓我哋睇到我哋生命裏邊睇唔到嘅東西，求聖靈帶領我哋。親愛嘅主，教我哋唔論斷，因為當我哋論斷嘅時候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會被論斷。求聖靈你光照我哋教會同我哋自己，讓我哋心中裏邊嗰啲盲點被光照出嚟，特別係一啲我哋唔想見到，但係喺我哋生命裏邊卻是發生唔喜悅嘅事。主，我就求你今日赦免我哋嘅罪，讓呢啲盲點帶出嘅罪可能會傷害咗別人，可能會傷害咗自己，有時讓自己一路繼續執迷不悟。求天父你憐憫我哋，繼續帶領我哋。究竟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嘅盲點係乜嘢？牽引我哋嘅心。